香港嘅經營環境係好困難、好辛苦，冇人敢做㗎。自己去整部機嚟整雞咁樣，邊人落咁樣咁蠢去咁樣做㗎？我就自己慢慢去揾零件啊，自己砌部機出嚟啦。個個都揾快錢㗎啦，喺香港邊有人花咁多投資、咁多時間咁辛苦？我係 Gary， 全日雞嘅創辦人。咁我哋暫時香港有2間分店，一間喺北角嘅，一間而家喺旺角有堂食嘅。咁另外馬來西亞，我哋啱啱6個月前都開咗一間喺馬來西亞吉隆坡，咁就專係做海南雞飯嘅。咁我本身咧就係做室內設計啦，同埋時裝設計嘅。點解會毅然做咗餐飲業咧？咁其實就係一個決定，移民。咁就為咗小朋友啦。移民嘅話，我呢啲生意根本上就帶唔到去國外嘅。咁我哋都要生活，咁我哋就設法想辦法揾一個新嘅生意，可以去到外國生活啦。好彩我有個太太咧，佢就煮嘢食好叻嘅。喺個餐單裏面咧，我哋就揾咗個海南雞，咁佢都煮得好出色嘅。咁啊，奈何佢就即係嗰個都係家庭主婦方式去做啦。咁我哋未必可以帶到落去商業嘅用途嘅。咁我哋就再去研發，開始慢慢諗。我哋如果去外國生活嘅話，我哋喺外國係好難去請到一個中國嘅廚師，所以我哋一定要係研究到呢部機，我哋先至可以成功做到一個好嘅餐飲業。咁呢部係我哋自己設計嘅浸雞機，咁我哋就喺市場上就揾唔到一個機器係我哋啱用合適嘅，我就自己慢慢去揾零件啊，去自己砌部機出嚟啦，跟住再要 set 翻啲簡單嘅程式啊，咁適合翻我哋去點樣處理隻雞咯，咁啊盡量去令到個胸嘅肉同個髀咧係好一致嘅個口感，因為如果你全隻一次過浸晒同一個時間咧，個胸咧就會比較容易鞋咯，同埋會係乾咯，好實咯。咁其實喺2021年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都已經去咗馬來西亞，點不知個疫情馬來西亞嗰邊都封城，咁我哋被逼要翻嚟香港。通常諗住呢啲疫情1個月啊2個月都已經可以完成㗎啦，完㗎啦，我哋可以再去馬來西亞㗎啦。等下就等咗半年，咁就唔得喎，我哋一定要喺香港開始㗎咯。咁就再喺香港揾一個最平蝕咗都唔驚嘅地方去試下啦，唔緊要嘅，攞買咗經驗啦。咁就喺西九龍中心嗰度咧，就開咗我哋第一間嘅海南雞飯。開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好恐怖㗎，每一日咧都係幾個客、10個客，一日做嘅生意量咧，可能真係200零蚊都有嘅。咁啊，直至到去有一個傳媒去報道我哋，得到多啲人去認識到我哋，咁啊開始我哋嘅生意就慢慢好起嚟啦。咁開始日日個門口就好多人排隊，好多人排隊。咁我哋都係意料之外嘅事嚟嘅，我哋冇諗過會係咁樣嘅。隔離左右好多檔主嘅，咁人哋都要做生意，去影響到人哋嘅做生意。咁啊變咗好多投訴啊，有啲人報警啊，去處理。我哋覺得就我哋唔能夠再喺度阻住人啦。其實想回應翻我哋一啲食客啊，有好多人我哋應接不暇，有好多上到嚟冇得食，派晒啦。我特登喺元朗翻嚟，我特登喺跑馬地趕的士過嚟㗎。即係我哋聽到呢啲係會覺得令到啲食客好失望。我哋需要做一個決定，停止呢個業務。我哋直到去揾到一個更適合嘅地方。咁於是乎就喺北角嗰度咧，我哋就揾咗一個 food court 比較坐得舒服嘅，我哋滿意嘅地方，咁就去重新再開始過啦。
開完之後咧個反應都唔錯嘅。咁我哋就喺旺角再設立一間真係擁有堂食，客人可以直接入嚟我哋間鋪頭度食嘅海南雞飯專門店啦。咁可能同啲客嘅交流又會再好啲啦。我哋都希望有一個堂食嘅地方，咁就開展咗旺角呢一間海南雞飯專門店啦。咁我哋斬雞同一般出面個做法都唔同嘅，因為呢個全部都係我自學嘅，咁就唔係坊間做開嘅方法嘅。咁但係就呢一個就我覺得比較好啲啦，適合我哋多啲啦。咁我哋其實盡量切咧，我哋都唔會斬到啲骨咯，因為骨始終裏面都係會有血水啊紅嘅。係啊，我哋其實呢一度好奇怪嘅，就啲客人中意食胸肉多啲嘅，個個中意食我哋啲胸多過食個髀嘅。咁但係當然我個人覺得最好食梗係個髀啦。咁其實我哋開設呢個全日雞食麵所咧，其實真係好簡單、好純粹咁樣，係好專注做一個好食嘅海南雞飯餐。每一個食材我哋都係用原材料創出嚟嘅，就唔想去買一啲現成嘅醬汁啊、辣醬啊嗰啲去做出嚟。薑蓉咧，我哋都係會攞啲薑切咗片，跟住蘸我哋嘅花生油，跟住再用個 blender 咧去 blend 到去好 fine。咁你食落去嗰陣時咧，就唔會話一飲落去，出面嗰啲薑蓉通常都係一飲落去全部油嘅。咁我哋咧就會係 blend 到好滑、好幼細。我一開始去做呢一間全日雞實驗所嘅時候咧，就其實主張都係去廚師化。我哋裏面嘅流程啊，盡量都唔需要人嘅判斷，咁就會係你只需要放落去攞出嚟，咁佢個品質咧就會一致啲，盡可能地每一日你哋嚟食到我哋嘅雞飯都係比較一致嘅。咁喺馬來西亞嗰度開店咧，咁喺嗰邊開店同埋香港呢邊又有冇啲咩唔同咁樣咧？如果喺馬來西亞開店咧，就會比較輕鬆啲，因為所有嘅成本都係比香港我諗係1/5到啦。咁啊做得好輕鬆，冇乜壓力。馬來西亞嗰邊嗰啲全部都係華人，咁其實佢華人食嘅口味同我哋香港人都差唔多，唔係太大嘅分別。咁就可能係佢喺，因為我哋係由 slow cook 咁樣嘅形式去處理啦，咁佢變咗啲雞肉咧會有少少粉嫩咁樣嘅。咁佢馬來西亞嗰啲人咧就可能呢一 part 咧就比較執着啦，即係佢未必接受呢一粉嫩咁樣嘅。咁我哋嗰邊都有再調教啦，咁啊盡量去滿足佢哋嘅要求咯。有好多人都話：哇！我真係特登過嚟睇你部機㗎咋，喺西九嗰陣時啊。係啊。我真係覺得你好得啊，哥仔，自己去整部機嚟整雞咁樣，好有熱誠去做好呢件事，咁辛苦。個個都揾快錢㗎啦，喺香港邊有人落咁嘅心機，邊有人落咁蠢去咁樣做㗎？嘥咁多投資、咁多時間、咁辛苦。嗰陣時喺西九日日都係瞓2個鐘頭，又要翻去洗雞啦，洗完雞又要劏雞啦。咁啊當中有好多又壞機啊，嗰陣時跟住又要整機啊，跟住好多呢啲困難嘅時候，用咁大嘅投資去做一個咁樣嘅雞飯餐，有好多經驗老道嘅師傅都話俾我聽，冇人咁做㗎。成日都係即係睇錢嚟做咯。咁我哋個初衷係，我哋真係冇計數。我哋喺呢個城市真係冇計數嚟去話點樣計成本，點樣計佢冇，淨係想做好佢嘅啫。即係咁一個傻勁去令到佢呢件事發生咯。Thank you。其實香港個市場其實係有得做嘅，有得發展嘅。咁我哋先至會喺度再開旺角呢一間分店啦。咁但係香港嘅經營環境係好困難、好辛苦，
因為樣樣鋪租人工都好貴，請人又好難，即係我哋所以個服務都一路要 improve 啊但係香港就係咁樣噶啦嚇，乜嘢都貴，咁做生意我哋都好薄利，但係我哋都希望去做好啲，人哋入到嚟食我個海南雞飯覺得舒服好食咁樣咯，咁就香港係有得發展嘅，不過難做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多謝阿 Gary 啦，俾我過嚟拍攝呢個啦全日雞實驗所。咁大家如果想食海南雞啦，不妨咧就可以過嚟旺角，或者去到北角嗰邊啦，去試下佢哋嘅海南雞嘅。中意呢個 video 記得點翻個 like 俾我。咁下個 video 見啦，拜拜。